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a。咁承接住上一集，我用咗一啲小工具去分享一啲大提琴嘅技術咧。我今日再揾多咗個新嘅工具過嚟。咁就今集咧，我想用鉛筆同大家傾下嘅。咁咧揸弓咧，其實咧，因為支弓咧，即係比起支筆咧，就長好多同埋重好多啦。咁呢支筆幫我哋點樣去學揸弓好咧？咁我就想介紹兩個方法，等你哋喺屋企可以練下，或者喺 office 喺學校啊、cafe 都可以噶嘛。咁咧點樣去練琴咧？嗱，其實我哋之前我之前咧已經拍咗片講咗一個好詳盡關於揸弓嘅技術噶啦。咁大家有時間可以睇翻嗰條片之後咧，先嚟睇呢條片啊。咁咧講到揸弓技術，咁我就唔 detail 再講多次啦。咁揸弓其實5隻手指如果垂直落嚟之後咧，重點咧就係你有冇發現你自己？如果屋企有拍片睇下自己拉琴嘅右手咧，即係學生通常唔係錯呢邊咧，就錯嗰邊，或者揸到好實，隻手指蹬直晒，即係或者隻手指尾擺咗上高啊。咁呢啲都係啲常見，即係我見到好 common 嘅一啲即係揸弓嘅問題啦。咁揸住支弓咧，因為太長咧，有陣時可能你會緊張咧，你的確係會即係想揸實啲支弓，就會做咗呢一大堆動作啦。咁如果你用一支筆去幫你咧，其實唔錯嘅。咁如果你睇翻我條片，我講到咧，你捉即係弓嗰個位置咧，橫向嗰個，因為一半弓毛一半鐵，呢度冇弓毛啦，咁就當你做啱啦。但係中咧，即係打直咧，我哋有兩個關節，一個關節喺呢度，一個關節喺呢度。你揾支筆咧，卡咗喺呢度實淨之後咧，你就要揾你個手指。其實真係 cause 問題咧，係手指公嘅多數。咁你手指公一擺到好實淨咁一大堆咁樣，即係一大個範圍去接觸你支筆嘅時候咧，你見唔見到前面啲手指已經歪晒啦？咁我哋其實揸弓咧係希望前面啲手指咧係垂直噶嘛，咁所以咧即係後邊咧其實就會歪嘅。咁我嗰個片都有講到咧，我哋真正接觸咧，即係接觸落支弓嘅，即係手指公邊個位置咧，就係呢度唔知睇唔睇到咧，就係指甲啦同埋肉嗰一點嘅啫。咁我用點嚟講嘅，當我咧隻手咧咁樣放落去二手指嘅後邊嘅時候咧，呢隻手其實係接觸咧，唔係一大個範圍嘅，其實只係一點嘅啫。咁當我一點接觸落即係支筆度嘅咧，或者支弓度咧，咁我呢隻手揸住支弓嘅感覺咧就容易啲，即係做操控啊。咁咧你個 flexibility 先至會正常嘅。如果你好似咁樣嘅咧，你見到我揸到好實咧，咁你真係去揸一支長弓嘅時候咧，你見到我成個手腕就被逼變咗屈啦，咁有機會可能係呢個原因，你揸即係你手指公接觸嗰個範圍唔啱咧，咁令到前邊啲手指咧就好難控制啦。咁咧如果咧，假如你喺 office 有張台啦，我哋當呢個台面好冇？我呢度冇張台喺前邊，係啦，咁我就喺自己嘅正中間咧，用一支筆咧，沿住呢個台邊咧，就行一條直線。咁你諗你係飛機都得㗎喎，你飛機開下飛咗出跑道，哎呀咁出咗事，咁你一路飛，跟住條跑道行，咁呢個方法咧係你會練到咧，你個手腕做翻啱嗰一個正常動作，譬如你拉到中弓啦，跟住你又開前臂啦，你依然仲喺條跑道度行緊，係一條直線咧，同而家支弓啦，咁或者係你個台嘅沿住張台嘅台邊，你仲係行緊直線，而唔係行緊一個弧度咧，即係你拉下，你行下唔會出咗界，係啦，咁就出咗界啦。你仲係行緊呢條線喎，係啦，你見唔見我手？鏡頭，我執翻入嚟先，係啦，我歪少少啊，嘿。係啦，咁一路行都仲係呢條線嘅，咁你冇飛咗出界嘅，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呢種練習咧就係你假想你行一條直線，究竟點嘅？其實主要就係咧令你成個手呢個框啊，呢個動作要做啱啫。咁你嘅工具只需要有支筆啦。咁我之前都講過啦，方法咧其實最緊要係簡單啦、有趣啦，而係有效，係嘛？我哋練琴咧有陣時唔一定要即係拎住個琴一路拉，好努力練幾多個鐘頭先對。其實最緊要係你知你練緊乜嘢，而嗰個動作裏邊有啲咩係真係棘住你嘅，咁你做好個動作解決佢咧，你嘅技術就會進步啦。順帶講一下練習咧。
即係一個玩樂器嘅即係人啦，一個 musician， 如果想進步咧，好難避免就係改變，係啦，你要點樣改變咧？要改變自己嘅習慣，係啦。咁你譬如就算一個咁嘅橫向動作，我慣咗係咁樣拉，所以我次次都係支弓歪嘅喎。咁你繼續咁樣拉，無論你練3個鐘、8個鐘、1萬個鐘，你咁樣拉都係有問題，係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諗一諗，你而家拉嗰個技術裏邊個問題喺邊？你要純化個技術，就係將啲唔好嘅嘢抽走，唔好再做，或者係你加啲新嘅嘢，令嗰件事更加好。咁呢啲就係改變啦。咁所以係改變係無可避免嘅，係啦。咁遲少少，我再同你哋分享多啲即係練琴嘅心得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差唔多啦。記得 subscribe 我嘅片啦 ，share 俾你學音樂嘅朋友睇啦。拜拜。